有時我哋自己做兒女啊，做親屬唔識咁樣啊，就往往俾水飲啊，一飲水就死咗。佢唔係自然死咗，係你殺死佢。好多我哋自己殺死自己嘅親人都唔知道，仲以為係正常嘅。所以話一定會有咁樣情形，你慢慢注意。所以你注意到咁樣唔得咗，你死咗，咁就死亡催生命啊！死咗呢件事情嘅喺度催你咯，催你咗快啲死咯。所以你時間冇多咗，到咗咁嘅地步咗噶啦。親屬徒相屬，意思講你嘅兒女啊、親屬啊，全部壞晒喺你身邊咯，嚟守住你。咁守住你有用冇？如果唔識嘅，都係冇用，只係喺度悲傷喊喎。呢一刻，呢個病者啊，就越緊張。所以喺呢段時間，我哋大家親屬咧，就係化悲傷為力量嚟助佢一臂之力，俾佢聽住佛號，咁樣好安詳咁樣走。所以用佛號咧嚟送佢一程就最好不過，因為你用佛號嚟送佢，佢唔會驚嘛，佢會好安詳咁樣走。所以人生有福報咧，最好係聽住佛號咁樣走，最好係念住佛號咁走，最好成家同佢助念，送佢一程，呢啲係屬於有福報。到咗咁嘅地步啊，你就喺度喊啊、一喝啊，冇用嘅，根本幫唔到佢嘅。所以呢啲我哋做家屬嘅咧，一定要縮。所以有啲親戚朋友唔識咧就快啦。第一件事咩？換衫，驚佢帶唔到氣，俾揸喺手尾前咯，揸喺手尾前，就驚佢帶唔起，全部俾晒。所以講啊，有時有啲人啊，就好多有咁嘅問題，親屬兒女冇辦法咗，喺度錯住，一路諗起但係死咗後點樣發達，係諗呢啲嘅。所以講人啊，以我哋華人嘅風俗咧，好多問題嘅。每一個風俗咧有佢嘅一套方法，所以講咧有種種奇奇怪怪，但係好多咧趁死嘅時正孝，生事嘅時就唔孝。所以我哋如果做佛教徒啊，我哋真正愛孝我哋父母嘅，記住啊，喺件事唔好喊，唔好將為佢，因為俾佢好自然咁樣走。所以無論係幾長時間，短啊、長好啊，我哋一定幫佢輪班練佛。因為成家嘅仔女咧，輪班咁幫佢練佛，佢就會好安詳咁走。如果你夠誠意啊，求阿彌陀佛嚟接佢，佛好慈悲，一定會嚟嘅。既然你守住佢噶，有咩用？你幫唔到佢。所以一定到咗咁嘅地步啊，係人生分別嘅時候啦，最後一程噶啦。所以我哋要識，平常時有準備，我學識嚟。所以學識，第日我哋發生咗咁嘅事，我哋就唔識緊張。所以到咗咁嘅地步啊，你咩事都冇辦，成家壞事，同佢念佛。唔好緊張買棺材啊，又搭棚啊，又聯絡親戚朋友，聯絡都冇用嘅。若果佢唔係愛嚟幫佢念佛嘅，最好呢一段時間，你哋兒女唔好叫佢嚟先。你嘅叔伯啊、親戚，唔好叫佢咁快嚟。等佢斷咗氣咯，
你坐念啊超過10幾個鐘頭以後啦，正通知佢哋。但係睇到依家嘅人咧，好緊張，緊張咩？緊張買唔到棺材，未死啊就喺棺材鋪打價咯，揾便利咯，討價還價。所以呢件事咧就好快辦。咁咧咪冇諗到我點樣幫佢或者上天堂啊，或者西方嘅世界啊，根本啊冇諗到咁樣嘅事情。就因為緊張去買棺材，驚冇貨，驚買唔到好貨，所以人咧就咁愚痴啊。其實我哋佛教咧唔係咁樣做法，我哋等佢成身爛晒啊，我哋正嚟辦嗰啲身後事。所以好多人咧唔識呢一套，驚佢死咗着唔到衫啊，做咗種種啊！你知嘅嗰陣時係幾痛苦了。所以講啲人碰佢啊，佢身上好似千萬支刀咁割佢咁痛苦啊，好似風刀割體啊，好似烏龜啊甩殼啊時，生烏龜喺殼裏邊甩出嚟咁樣痛苦啊！呢個做個比喻啊，其實比呢個痛苦超過唔知幾多千萬倍啊！所以我哋一定要等佢冷到晒。所以你冇講，人一斷氣就易死啊！人斷咗係未咁快死噶，仲係經過好長嘅時間啊！因為佢意識裏邊咧，仲會識諗。所以講咧，有呢段時間咧就好危險噶啦。呢個諸事皆昏昧，就綠色咯，眼耳鼻舌身意昏迷咯。咩就講唔清醒咗啊，佢會走入咁樣境界啊。所以講咧，所以人咧將佢愛死嘅時候，有3種方法死法啊，有善心死、安樂死。所以講咧，冇痛苦被逼，其身咧已死。所以講咧，呢個善心死咧就好安樂咁樣死法。惡心死嘅時啊，就好煩惱，將佢按命中嘅時啊，受種種嘅痛苦，逼自己嘅身啦。所以善心死嘅見唔連嘅色相，佢好清醒。所以我想見嘅境界咧唔會亂，心好安定嘅情景啊。惡心死嘅嘢見嘅亂嘅境界連色相咯。所以講咧，佢痛苦啊，你同佢講咩啊，佢都唔能夠接受噶。所以呢段咧佢好危險啊，會墮落。仲有無記心死法，仲有非安樂又非痛苦。佢臨終嘅時所死嘅事啊，係回憶到佢生前啊嘅事情，重複咁樣回憶。所以業力最強嘅咧，印象最深刻嘅事咧，佢會諗起。其餘嘅啲事咧，佢唔能夠記憶嘅，就好薄。所以你就業力啊，所諗乜嘢最強，佢一路諗起咯。所以我佢就會就響嗰段時間就會斷氣啦，就會墮落去邊一度啊。所以關於臨終嘅時候嘅痛苦啊，佛經上